我好明白嗰啲人自己做唔到，希望自己小朋友做到。即係覺得成功嗰個咧，我係應該會有機會成為佢。但係亦都唔知道原來有99個人係同你一樣，你應該係個99個人嘅其中一個。一啲咁好嘅場景，下次有機會我都想我個女有一啲玩得開心嘅感覺。歡迎各位繼續翻我哋嘅頻道啦。Hi， 大家好，我係經緯。大家好，我係曉偉。喂，最近即係城中熱話，其中一個就奧運會啦。咁啊，早排呢個冬奧非常之熱鬧啦。係，我日日都有睇啊。你都有睇啊？我好中意睇冰雪運動。嗱，講真咧，其實夏季運動咧，佢同我哋嘅日常距離相對近啲啊嘛。係嘅。即係跑跳擲呢啲咧，你喺你嘅前院，我喺我嘅後院咧，少少地都可以玩噶嘛。但係冬奧呢樣嘢咧，冰上項目、雪上項目，我覺得係有距離感嘅。距離咧，呢樣嘢真係奇怪喎！即係我唔知係距離產生美啊！即係以我哋嘅成長經歷啦，點啊？亞熱帶嘅地方同冬奧同冰雪運動真係拉唔上任何一點關係。我細細個都我係零接觸嘅。係以前我哋講句唔好聽，我哋嗰個城市啊，即係過千萬人口嘅城市，好似得嗰兩三個俾普通人去玩嘅所謂嘅叫做溜真冰啊，我哋叫做。哦，係啊，係咪啊？哇，嗰個即係已經係稀有動物咁，好高大上嗰種感覺㗎啦。咁你話冬奧啊，簡直就即係同我哋冇任何關係。係。但係好奇異嘅一件事啊！當我嚟到美國啦，開始認識呢一種運動啦，知道有咁多人原來都咁熱愛喺冰天雪地度做運動嘅時候，咁自己亦有機會去參與一下之後咧，我覺得係十分之好玩同埋好有感覺啊！有冇嗰種再續兒時夢想，或者係起碼再續前緣啦？我哋嗰種有限嘅冰上嘅所謂運動接觸啦，都唔算係運動啊！冰上溜冰連個隊都冇㗎嘛。係，我哋嗰時係教，嗱，我唔知你啦，我嗰時啲溜冰咧係一個類似 disco 咁㗎嘛。係嗰啲叫做乾冰啦，係嘛？唔係旱冰，係中文係叫流旱冰。但係我嗰個年代咧已經有真冰啦噃。嗰時嗱，我嚟自呢個城市咧，係叫廣州。係咁啊，當時喺麓湖咧就係一個，如果有觀眾係嚟自廣州嘅，或者同我哋同年代嘅咧，就知道麓湖咧當時有一個真冰俱樂部。係我唔知係咪全廣東第一個，咁但係絕對係廣州絕無僅有嘅。冇錯，唯一一個嘅真冰嘅溜冰場。係哇，城中嘅蒲點啊，唔會有其他嘅之一㗎啦，因為咧我哋嗰時一放學咧，我哋住寄宿學校㗎嘛，係好遠啊，咁啊搭巴士去到市中心咧，好周折嘅，我都唔記得點去啦，咁啊約埋成班同學，一定要有女同學，因為咧溜冰係最好拖手仔嘅機會，仲要係真冰，我哋諗下嗰個年代會跌落嚟㗎，喂，你去邊度玩啊？係啦，行下山啊，或者嗰啲啦，咁樣比較 outdate。我哋而家咧溜真冰，哇，扶一扶，咁當然你有苦練啦，呢個冰上嘅技巧啦，係，所以咧我而家僅有嘅溜冰嘅技巧咧，都係嗰時練，就係嗰陣時練出嚟㗎啦。咁啊，好基本嘢啦。所以我覺得呢個會唔會又再續翻你少少嗰種緣分啦，或者好想做但係嗰時未有機會做嘅嘢咯？咁又有分開睇喎，因為我特別感興趣嘅冰上運動咧，真係同呢一個溜冰係冇任何關係嘅。哦，係咩？亦唔係滑雪，我最中意睇咧就 curling。你唔知道咩叫 curling 啊？冰壺，冰壺十分之有趣。我係未玩過，你玩過咩？我玩過一次，喺我哋洛杉磯喺 Burbank 嗰邊嘅溜冰場咧，係有俾大家玩冰壺嘅咁樣嘅運動嘅。咁但係有啲似嗰個沙壺球咁。係啦，咁但係我覺得係一個好好玩嘅運動嚟嘅。同埋我中意溜冰呢一啲感覺咧，最主要就係有時候我哋洛杉磯嘅天氣好熱啊嘛。當你進入一個冷氣咁勁嘅地方運動咧，好舒服嘅，係好舒服嘅一件事。避暑天堂係啦，咁我覺得又開心，然後又唔使周身臭汗咁樣，都係即係幾好玩啦。咁再加上我又中意行山啦，行山嘅時候我冬天亦中意冬天去行山啦。咁我又對於一個叫做話越野滑雪
其實都幾感興趣嘅，亦試過，但係以我嘅技術同埋身體素質咧，係冇辦法做到嘅，一樣嘢肯定咗啦。冰壺嘅嗰個玩個價錢貴唔貴咧？其實唔貴㗎，當然啦，你一個人係做唔到呢件事㗎嘛，你明白到最少起碼要2-3個人，有2-3個人，仲要有對手至係㗎嘛，咁至好玩嘅，否則你係一個人喺度叫做執冰壺嘅啫，唔係叫玩冰壺啊。勉強咧2個人都 OK 嘅，即係我咪同你鬥咯。類似啦，咁但係都麻煩嘅，因為即係玩唔起嗰個氣候。但係一班人玩，咁但係因為初哥啦，開始接觸嘅時候好多嘢都唔識啦，唔知啊朋友帶我去嘅，係一個 party 嚟嘅。我唔係話特登即係咁威水，話咁叻，專登去嗰度玩冰壺。我以為你要練就冰壺，完全唔係啊！我未有參加呢個老年嘅冰壺奧林匹克，即係未去到呢一個精神境界。我意思就係誤打誤撞，朋友喺嗰度開 party 之類嘅，咁啊去到有一班人，全部都初哥，大家都唔識玩。開始嘅時候仲要係讀嗰個規則究竟係點玩，分分鐘可能玩錯㗎，係啦，分分鐘玩錯都唔出奇㗎嚇。咁就喺嗰度叫做話小試牛刀啊，第一次玩完之後，我覺得相當之有趣。不過如果玩冰壺嘅過程之中咧，能夠可以加一啲飲酒嘅遊戲，我覺得會更好玩，狀態好啲啦，氣氛好啲啦。係，但係我覺得我想象嘅有啲似嗰種類似打保齡啊。都係啦，差唔多啦。有一條道係嘛，跟住有一班人一齊玩嘅。發展下啦，所以我哋喺南加州咧確實係幸福嘅。你講到冰壺咧，都算係喺冰雪項目當中一個都幾特別嘅運動啦。如果我哋喺呢度上山，咁當然滑雪啦，係啦。好似我啲細路個個都識滑雪嘅。咁我哋細個就冇呢種條件啦。咁都幾睇你住喺邊度嘅。咁我哋南加州呢個得天獨厚嘅地理環境啦，再加上呢度嘅父母咧都有翻咁上下銀兩啦嚇。條件方便啦，前提係就有啲諗頭啦，尤其係睇完冬奧啊，睇完奧運啊。喂，據說係特別多人去參加呢啲運動㗎，每年都係㗎。係啦，夏季奧運完咗之後咧，好多啲家長咧就擁啲細路去做某啲比較熱門嘅運動。例如你中意嘅嗰個運動員啦，攞到好成績啊，或者嗰年某一個項目特別受歡迎嘅、受關注嘅，咁可能擁啲細路去學。上屆奧運會，你知香港喺劍擊方面好受歡迎喎，突然間出現咗即係全香港小朋友都要做劍客嗰種感覺咧。咁而且美國咧，你講翻呢個 fencing 運動，佢係亦都有大學嘅獎學金啦，亦都有呢個 NCAA，亦有一個幾好嘅未來啦，叫做係啦。咁尤其華人，咁我哋有時關注嘅運動咧，更加有我哋話群眾基礎啊，咩乒乓波啊、羽毛球啊。唔係，我覺得係功利性嘅，功利性多少少，實際啲。不過咧，實際還實際啦。咁啊，考慮到自己有冇呢個環境。有冇呢個你去練波嘅場地之餘咧，都同父母嘅心態有關嘅。呢個好緊要啊，我覺得。你咧就玩開劍擊嘅，咁我咧就打開羽毛球嘅。係，咁我哋都幾啱，亦都個邏輯都係成立嘅。咁我就擁晒3個細路啦，細個就練羽毛球啦。係。都叫做打得 OK 嘅嚇，咁你就擁咗你嘅細路咧，好似有冇練過劍擊啊？有未開始，因為個年紀未到。但係你又更加，我自己會教佢一啲最基本嘅嘢。但係你更加入潮流啦，冰上項目添。哇！冬奧啱完，咁我就覺得，喂，你呢個會唔會有啲諗法？希望冬奧會你見到好多一啲好後生啊，嗬！極限運動無論係滑雪啦，或者係啲速降啦，45歲就已經世界冠軍金牌啦，仲有嗰啲，真係我覺得冬奧有好啲項目咧，係俾到大家個吸引力係同夏季好似有啲唔同嘅。真嘅，你會唔會諗？喂，我都會諗下，會幫我女都諗運動咁啊，之餘再訓練下，加下碼，有機會可以參加冬奧會。我相信每個家長將你嘅小朋友第一日放喺個運動場上邊，都有一啲理想，個圖像就出咗嚟，都有啲夢想。哇！我喺旁邊再睇埋呢一啲奧運會，咁呢啲理想夢想更加就變成咗一種即係心思思嘅幻想。尤其你又自己又玩開某種運動，係啦，咁我哋好多條件限制咗我哋，可能去唔到啲比較高級嘅比賽，甚至乎我都有諗過㗎。如果有機會即係去到啲國際比賽，你又幾好咧？去唔到，咁係希望我哋啲細路可以去。嗰種腎上腺素啊，意思話唔係自己喺賽場上邊啦，係見到如果即係講句老實話啦，就算我哋作為啦啦隊去到賽場支持自己支持嘅隊伍，當佢贏咗嘅時候，我哋都會好激動㗎嘛。係，咁你將呢一個激動嘅情緒代入，再將呢個情緒
發現原來呢個隊伍裏邊係有你自己嘅小朋友喺裏邊嘅。嗱，呢個就係有細路嘅其中一個滿足感啦，就係可以去沉浸式覺得你嘅細路有機會啦嚇，咁可以參加啲咁嘅比賽。然後你將你自己所受過嘅嗰啲折磨啊，每日幾點鐘起身，一年365日接送佢啊，當佢遇到困難嘅時候點樣鼓勵佢，所有嘢濃縮喺嗰一刻，我相信佢得獎嘅感受冇你咁強烈啦。嗱，我哋就羽毛球比較熟啦，咁我哋認識嘅一啲小朋友咧一路大啦，有啲同我哋啲小朋友同齡啦，咁佢哋已經係做咗一個都幾唔同嘅選擇嘅。嗱，我覺得人生嘅選擇就好多種嘅。循規蹈矩去返學啊，交功課啊，考 SAT 啊，咁啊當然而家亦都唔係硬性啦，爭取你嗰個成績要好好啊，咁啊入間學校揾份好嘅工，我覺得係冇問題嘅，但係亦都可以唔做一系列呢樣嘢，行自己嘅路，尤其係某一個體育運動係有天分嘅，咁我哋球隊有一個咧。其實佢哋好快就決定唔返學，咁就係 homeschool 啦，係啦。咁大部分都係咁嘅。父母就有啲係親自教啦，有啲咧就可能請家教嘅。咁啊成績就唔係最重要噶啦，反而咧係唔可以唔讀書，但係咧主要嘅時間都係配合佢去練波。練波嘅時間同埋比賽嘅時間。係啦，咁啊練下咧，咁當然個過程就好掙扎啦。咁小朋友你諗下10零歲，嗰種得失取捨得大家都明㗎嚇。佢亦都唔清楚自己我係中意定係我覺得我有目標，我原來係可以去做多啲嘅。父母都好掙扎嘅。咁當然個過程都要使錢。喂，家教唔平㗎。唔平啊！喂，參加比賽更貴。我哋參加咗咁多年全美嘅羽毛球嗰啲嘅積分賽青少年啦，我哋計埋一年都成3個小朋友計埋訓練啦，3-4萬走唔甩。哇！呢啲係一個好正常嘅開銷嚟㗎。咁嗱，呢個就係一個其中一個考量，仲有一個啱啱我哋提到嘅就係屋企同埋小朋友之間佢哋嗰個嘅情緒啊，或者一個讀書訓練嘅時間啦。仲有一樣嘢就係你點樣確認你嘅小朋友係咪有天分呢？我覺得多餘嘅，問父母啊，一定覺得自己嘅小朋友天分爆棚㗎嘛。但係我問親教練呢，教練就話：我睇佢訓練1-2次，我大概就會知道。我哋只係一啲好有經驗嘅教練，佢都會估到佢有冇出色。我哋所謂嘅出色，即係話佢會唔會行到職業或者去參加一啲更加高級別比賽嘅可能性。喂，呢樣嘢好打擊嘅喎。但係教練呢，有時又唔可以將呢啲説話呢就照實咁話俾個家長聽嘅。話晒都做生意啊。咁但係有啲家長呢，就願意就話唔緊要，你話俾我聽，因為美國呢，你從事一個體育活動，培養小朋友去運動嘅習慣，佢亦都係一種投入嚟嘅。佢未必要參加奧運，或者走條路可能唔同咁樣。係啦，佢可能係做一個業餘當中嘅高手。咁但係教練，你如果話咗俾我聽，我小朋友呢唔係有嗰種打奧運嘅潛質啦。咁我哋家長就會睇翻個荷包，睇翻個時間 homeschooling 唔需要啦，玩下好啦 ，OK 嘅。參加比賽類即係經驗，have fun 咁就得啦。咁我覺得嗱，家長如果係理性看待呢樣嘢咧，就算教練話俾你聽，你嘅小朋友冇天分嘅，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信息，因為我哋都明啦，個個都如果係一頭中落去咧，無底洞。無底洞啊，真係嚇。係啊，你如果有一日問教練嘅時候，教練如果話你嘅女原來無論係劍擊定係呢個冰上運動，喂佢得㗎喎，我想採訪一下或者係探討下，你會唔會真係瞓身買屋啊，或者係總之打多份工啊，賣血啊，賣腎啊，會唔會啫？其實唔會，應該會有呢種腎上腺。腎上腺絕對會㗎嚇，即係呢一種咁嘅情況。我都你聽到喊晒口，過敏，絕對係對金錢過敏。對金錢過敏或者對呢個話題過敏啊嚇。嗱，前提係咁樣嘅，我自己嘅觀察啦，我個女出世，咁我點解會放佢喺相關嘅一啲運動裏邊咧？其實好簡單嘅。我喺佢出世之後咁啊，帶佢去東京玩啦。咁去咗東京玩，突然間啱啱嗰一段時間就聖誕前後嚟嘅。咁你知啦，東京聖誕前後除咗好靚嘅聖誕燈飾之外咧，好多戶外嘅溜冰場㗎。咁我就見到唔少嘅小朋友喺上面溜冰喎。我亦見到有啲小朋友咧企喺旁邊好想溜，但係又唔識溜。咁嗰陣時我就諗啦，一啲咁好嘅場景，下次有機會我都想我個女有一啲玩得開心嘅感覺。咁啊，需要有呢方面嘅能力，所以要去學咯。所以我俾佢學嘅嘢咧，嗱，溜冰或者滑雪啦，
希望佢以後能夠多一啲玩嘅手段啫。我嘅立場係咁樣嘅，即係唔止話同學仔話約，喂出去玩咯，係啦，邊度玩啊？溜冰，哎呀，我又唔識喎，唔去咯咁樣。佢可以去到，然後再 show 出嚟，哇，練過嘅喎，叻嘅喎。咁社交功能係嘛？係啦，又可以滿足自己想玩嘅威水啲啊，或者係我幫佢代設嘅一種虛榮心啦，係咪啊？原來你都有所求嘅，係有所求，意思就係希望佢以後即係有機會玩得開心啲啦，識玩嘅，識玩嘅係啦，咁啊即係人生啊更有樂趣。咁我就係站喺一個咁樣嘅立場嘅啫。咁啊呢一啲就係冰雪運動，我俾佢去玩嘅原因嚟嘅。咁啊另外游水坦白講咧就係強身壯體健體嘅啫。我覺得係一個求生技能。係求生技能，呢個係基礎啦。另外亦係令到佢身體會好啲啦，各方面都係即係好多嘅研究都講啦，真係唔係話諗住向乜嘢專業隊啊或者嗰啲方向嘅，因為慢慢睇佢成長。我自己由細個亦睇到身邊嘅體育隊嘅選拔啦，邊啲人嘅條件啦，我好清楚佢絕對唔係嗰啲料子。嗱，不過有一個最大嘅問題啦，如果你話唔會參加專業嘅，唔係目標啊，所謂要去更高級別嘅比賽，玩都有分級別嘅噃。你會唔會有個度先？你自己有冇把尺就話？咁我可以一路玩，我亦都可以投入好多㗎。我未必係行專業嘅路，但係我都可以，我要玩到或者去到某一個技巧嘅一個最 top 啦。咁你都要請教練，你都要學，你都要花時間。嗱，呢個就順應以後嘅發展啦。去到某個位，突然間有一日佢話我唔中意啦，我夠啦咁樣，咁我哋咪唔做咯。即係以佢為主。係啦，咁如果佢話我想再學多少少喎，或者係話喂人哋可以即係跳嘅，咁我想學跳喎，咁我亦會俾佢嘗試，即係一直睇落去咯。咁但係即係我自己嘅心理建設就係，我就唔會話咁大諗頭就能夠小朋友變奧運冠軍或者係變得好出色，因為佢嘅身體條件到而家嚟講呢，唔係話會喺體育上面有一啲好驚人嘅發展嘅。因為好多小朋友呢，特別係嗰啲好叻嘅咧，好細個就有一啲咁嘅水平，即係有嗰種感覺㗎啦。天分。第一日去落水嗰一日啊，我就知道佢絕對唔係游水個料啦。又好彩你唔係佢教練啫。如果唔係咧，就話哇呢個教練咧，以後都唔好揾呢個教啦。咁你會睇到嘅時候，你自己就會可能有把尺啦。係運動有好多種嘅，一種運動叫做即係運動感啦，游水叫水感啦，跑步嘅有嗰種呼吸感啊，一啲係天生嘅節奏嚟嘅。未從事運動嘅朋友可能未必係會知道啊，或者唔中意運動嘅人都唔知你講乜。係啦，呢一種天生嘅嗰種節奏技能咧，並唔係話你後天可以改變。但係改變係提高㗎啦，提高。但係你講嗰種感覺我明嘅，即係落到球場啦，或者係落到水啦，或者着上個雪靴，咁你就已經知道，呢個嗱呢啲就天才少年係啦，佢個身體條件係啊，身體條件係啦。咁後天嘅會唔會有一啲好出色嘅咧？一定有嘅，睇下你點樣落咩苦頭咯。冇天分嘅，咁你要靠後天嘅，人哋講句唔好聽。練一日嘅，你要練7日嘅至追得上嘅，唔係唔得，亦唔係冇存在呢啲咁嘅成功例子，但係確實係好困難㗎。咁我覺得呢個就量入而出啦。我諗呢個入亦都係考慮第一個就係屋企嘅個經濟考量啦。呢個係好重要啦，喺美國嚇。我覺得小朋友咧，佢都係有個時間嘅考量嘅。細個當然啦，可能佢嘅時間大部分都係父母去安排同埋支配啊嘛。但係佢都係同我哋一樣，或者同所有嘅人都一樣啦。每日就係得咁多時間嘅。咁佢如果玩咗某一樣嘢啦，除非佢真係好中意，亦都希望爸爸媽媽可以俾多啲投入啊，等我玩得更叻，玩得更開心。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佢嘅時間係會分薄咗㗎嘛。係嘅。咁佢如果喺呢個地方花嘅時間多，亦都冇乜太大嘅興趣嘅時候，可能只係父母一廂情願嘅時候，咁佢亦都會錯失咗可能佢其他或者佢有更高天分嘅某啲嘅領域啊，冇錯㗎，或者佢連試都冇時間去試嘅某一啲嘅項目，可能會好叻嘅，但係冇機會去試。我覺得我哋做父母咧，尤其係以我哋喺美國嘅呢種環境同埋條件咧，佢哋好幸福嘅。幸福嘅原因係因為就我哋嘅觀念啦，我哋會提供最大嘅選擇，佢哋係有選擇嘅，冇錯。但係決定權咧，可能就交俾佢啦。但係有啲人，我覺得同佢拗嘅時候，佢都會提呢個問題。佢話咁細個點識決定咧？嗱，呢方面確實你係一個好難嘅，叫做話作父母又好啦，小朋友更加唔使講啦。其實父母都冇辦法
喺做決定呢一方面叻得過小朋友幾多㗎咋嚇？其實我都覺得佢得定係唔得嘅時候咧，都係估估下。係都係估估下。仲有一樣嘢咧，我覺得亦係即係點講咧？站喺某個高度上面講啊，運動呢樣嘢咧，我由細到大就覺得係持之以恆嘅。意思就話真係你要堅持落去嘅，無論你係咩水平都好啦。由細到大，你堅持一種或者兩種運動，當你長時間落嚟嘅話咧，你會係有成績出嚟嘅。當然啦，你要求係咩成績啦？每個人嘅標準唔同噶嘛，有啲啊真係要奧運冠軍金牌嘅，有啲就覺得其實強身健體，少啲都係成績，少啲都係成績嚟嘅。咁呢個每個人目標唔同，但係呢個係一個長久嘅。咁但係亦有一啲講法就係話，喂，不如俾你小朋友細個嘅時候咩都試啦，摔角又試，跆拳道又試，詠春又去打兩下咁樣，你明唔明啊？然後即係乜都試，咁啊總會有揾到佢自己中意嘅，再去專心去練啦。我發現有好多人咧試完之後咧冇一樣去中意嘅。我都有真係問過有個家長，好好笑嘅，試過好多都唔中意，但係一個極小眾嘅運動。但係喺美國其實都幾流行嘅，係跳水。哦，跳水啊！佢中意華人好多咯，高空跳落嚟嗰種感覺。揾到最緊要揾到。嗱，你如果喺好多地方 bungee jump 可能都係要去到冇雷公咁遠，或者係要俾錢先做到嘛。但係哇，原來跳水可以實現我呢個由高空跳落嚟，仲可以有比賽添。係咁嗱，呢啲咪係天分咯。講到跳水啊，我3年級嗰陣時咧，一啲體育學校就嚟揀人去跳水嘅。係啊，係啦。咁我哋成個級咧就揀咗5個人，我係其中一個。有冇解釋咩原因？冇解釋咩原因，佢總之就嗱，你呢班人企喺度，咁啊睇下你個高度啊，睇下你啲手啊咁樣啦。然後要你坐喺度做個前滾翻，然後將你隻腳啊拉直咁樣，咁然後個人就好似我哋喺街市度買雞咁樣，掹下隻腳啊，掹下隻手啊咁樣。咁然後就你咁啊邊日去越秀山體育場？我哋試一試咁樣，去到體育場試乜嘢咧？試膽。叫我哋所有人上去，邊個夠膽上呢個10米高台度跳落嚟？哇！呢個就即係其實可能喺上去嗰一下就已經篩走咗一大班人，篩入咗我咯。係咩？係啊，我話 no way，大佬10米啊！我仲以為咧，原來你有一個暗藏嘅秘技就係跳水。跳水點知你係冇上到10米台嘅？梗係冇啦！第一個嗰陣時嘅設備，即係講緊30年前啊，越秀山體育場嗰個跳水台咧，下邊啲水咧係深綠色㗎。你係嫌佢唔乾淨？嫌佢唔乾淨，第一個啦，大佬啊，啲水咁邋遢，深綠色嘅。第二個嗰個10米台咧，唔好講笑啦，真係好高啊！你而家即行上去我都驚。係啊，然後上去又有，即係我行到一半咧，啲風吹埋嚟，我腳軟啊！我本身就畏高嘅。咁我即刻喂唔制啦，我唔玩啦，我跳唔到落去啊！嗱，呢個就已經第一個篩走嘅原因，就本身就冇天分啦，係啦，係咪？人哋係中意跳嘅，係啦，我啊見到都腳軟嘅，咁啊已經係即係兩回事啦。不過我又覺得咧，好多時候父母有一種嘅心態就係嗱，你跳唔到啊嘛，但係你好似接觸過咁喎，咁你留低一個少少嘅遺憾啦。咁可能咧偶然間你發現你個女咧，原來佢唔怕高㗎噃，你會唔會擁佢話？當年老豆我就即係上咗10米台，爭少少啫嚇，選拔唔到我，但係我啊即係克服唔到啦。喂，而家個女好似得喎，你會唔會因為你嘅遺憾，跟住會下意識將某一啲嘅遺憾，希望可以俾到個女，或者佢得咧？我哋唔好話講到咁即係好慘啊！我要夾硬要去做。如果好中意咧，我覺得你呢個嘅遺憾會唔會係成為一個發掘小朋友第一有你嘅基因啦？第二咁，因為你亦都。叫做係我都有過呢個運動嘅所謂經驗啦嚇，會擁佢埋去，會唔會有機會成功，或者個近距離會令佢覺得對呢樣嘢有興趣咧？嗱，你真係講中咗其中一樣嘢啦。當然跳水呢個就十劃過一撇啦，係咪啊？即係唔能夠話同我有任何關係，唔係話唔怕高就可以跳水嘅。我絕對就唔會覺得而家佢唔怕高，我就要佢去跳水，又完成咗我呢個曾經有機會嘅項目，冇，完全冇。但係另外一個項目，我講緊劍擊咧，就係一個巨大嘅情意結喺度啦。點解呢個又會有，嗰個又會冇咧？因為嗰個係冇任何嘅時間，第一個我唔中意啦，我亦未投入過啦。但係劍擊運動我真係講句唔好聽，都即係超過10幾年嘅一個運動啦。用咗好多時間喺裏邊啦。咁我覺得我需要係傳承落去嘅。其實我個目標好簡單啫，我就唔係話希望佢能夠好厲害攞咩名次，我就希望佢學識，然後有機會我同佢
對弈一場，即係打一場就 OK 啦，就係我最終嘅目標嚟嘅。誒，咁你咁講咧，咁我對於當年擁佢哋即係啲細路去練羽毛球咧，就冇咁內疚啦。係，因為咧按照呢個夢想咧，佢哋都攞到唔錯嘅成績，而且仲可以同我咧打翻場。係，當然已經完全唔夠打啦。其實已經超越咗你嘅要求啦，係咪？咁我諗下咧，滿足啦。其實呢啲所謂嘅傳承或者遺憾當中嘅一個再燃點呢種嘅興趣。唔好將佢理解得咁負面，唔好一諗完全係好功利嘅，係嘛？我做唔到嘅嘢咧，我一定要你做。你反而可以用呢個作為一個由頭，或者作為一個誘因。係，你唔覺得咁樣係健康啲，同埋咁樣係滿足到自己，但係同時亦可以推進呢件事過程嘅咩？同埋呢件事推進嘅時候咧，佢亦都唔係話我要將所有其他可能性鎖死噶嘛。係嘛？如果你話我玩劍擊，你以後其他嘢都唔可以掂，咁我覺得呢個對佢嚟講可能有啲唔公平嘅，即係覺得唔公平嘅。但係你係開放噶嘛，只係喺呢個我有少少嘅私心。第一，我有經驗啦；第二啦，我亦都希望你有機會有興趣去學到嘅時候，可以同我以後可以玩下咁樣。一場嘅時候，冇錯，變咗一個叫咩家族嘅技藝啊，可以每一代咁傳承落去係嘛？咁我覺得亦都係一個培養運動習慣好好嘅理由啦。父母亦都因為呢樣嘢，同小朋友可以多個互動啊，所以我咁嘅要求唔算過分啫，係嘛？唔算過分啊，我覺得直頭可以推廣添啊，係咪？即係人之常情。但係你咁做喎，但係個諗法一定要好似你咁。但係萬一你咁做，有啲父母諗法咧就輕輕一歪咗咧，個功利心一嚟咧。我見過真係有好多不歡而散。我指嘅不歡而散咧，唔係話成績或者無論係投入幾多有冇成果，而係佢個關係做得唔好啊，導致到小朋友可能會因為你嘅處理方式而佢有天分，但係唔中意呢項運動，太過即係霸王硬上弓。係啦，又或者個父母明明係好配合、好支持你嘅小朋友，但係反而令到個小朋友覺得父母唔愛佢、唔理解佢。我覺得呢件事就反而係最大嘅遺憾。你嘅呢個出發點呢，係值得，即係如果有呢種諗法或者想傳承嘅人呢，用呢種出發點呢，嗰件事享受過程個結果應該都唔會太差。不過一廂情願嚟嘅咋，而家都係，因為成件事都未推進。意思就係我咁嘅諗法啦，希望將條片係啦，跟住拍完之後咧立個 flag， 跟住可能若干年之後自己再睇翻。意思就係我希望佢能夠學，因為而家連開始都未嘅，因為我覺得即係年紀未到，嗰個狀態。最細要幾歲可以攞到個劍？其實都唔係嘅，因為劍擊係一個需要好多嘅協調性啦，同埋啲肌肉嘅控制啦。當佢7歲8歲，我覺得就可以入門。所謂嘅入門係乜嘢咧？其實基本上所有嘅運動都係一樣噶啦。你要練得好、練得叻咧，一定要個基礎打得好。咩為之基礎啊？體能、肌肉、力量呢啲全部咧，我覺得係一定要練好先嘅。當你冇肌肉、冇力量，你係做唔到任何動作。咁所以練嘅過程亦會好辛苦。咁所以我希望佢能夠喺肌肉力量啊、協調啊、平衡啊呢方面係達到叫做話成熟嘅，即係個性成熟嘅嗰個階段咧，至俾佢去接觸，否則佢會唔中意呢樣嘢。哇！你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提醒，因為喺我大女嘅身體咧出現咗呢個問題，咁啊因而佢嘅受傷咧而叫做佢嘅職業唔係叫做業餘青少年運動球手嘅呢個職業路就暫時中斷。咁啊打返學校嘅比賽啊，低級別啲嘅比賽啊，雖然佢曾經攞到好好嘅成績啊，代表過美國青少年隊去打呢個泛美奧運啊，咁但係咧佢就話，如果可以早啲先將身體嘅肌肉同埋所有嘅身體條件咧，去做好咗之後，搭好咗個台咧，再去喺專項上邊去深化咧。嗱，呢個其實一路而家都仲係有兩方面嘅意見嘅。有啲人話越早開始個專項運動，對於佢呢個項目嘅提高係有好處嘅，但係個代價就係佢好可能會受一啲佢個身體承受唔到嘅強度而導致嘅受傷。所以真係睇人嘅，而反而令到佢本身喺呢項運動嘅專項提高咧，就有得限制，因為佢可能肌肉出咗問題啦，個骨頭出咗問題啦，咁而家佢喺度學緊，希望佢可以幫到以後一啲嘅師弟師妹。咁喺佢個身體肌肉咧都仲未做好準備嘅時候咧，唔好太早去深入同埋高強度嘅專項訓練。咁以至於佢可以喺呢個以後未來有機會嘅呢個專業項目上邊咧，等個身體能夠支撐佢可以做得更長時間啦，提高嘅機會更大啦，同時避免嚴重嘅受傷。我覺得反而對於佢對呢項運動係一個
負責任嘅態度。而家佢都喺度學緊，希望能夠提醒一啲嘅父母。順帶，我覺得啱啱呢個提醒我都好重要。父母如果你覺得小朋友真係好有天分，唔好過早咁拱咗佢去做專項運動嘅高強度，唔好填鴨啊！係啦，確實係打好基礎，我覺得好緊要。享受個快樂先打好身體嘅條件啦，係啦，保持興趣，持續探索。我覺得成績出得早，有時啲家長咧個虛榮心，因為佢嚟得快啊，係嘛？7、8歲嘅時候，其實你只要俾多啲時間，你係好容易贏咗同齡人嘅。係，但係一去到咩14、15歲，去到青少年啊，或者18歲，去到嗰個公開組嘅時候，點解差別咁大？因為你嘅身體同佢嘅身體已經差別唔大啦。係，但係人哋喺嗰個身體條件之下，健康訓練，跟住咧係可正常嘅提高嘅時候咧，俾你因為已經係拖住一副出咗問題嘅身體，去到佢嗰個年紀咧，你已經係強弩之末啦。咁你再提高個難度，或者你要花嘅嗰個力同埋時間係會多好多。咁你嘅成績就真係更難提高。呢度提供亦都俾我哋嘅觀眾。如果你屋企有啲有天分嘅運動好有興趣嘅小朋友咧，真係一個好好嘅提醒。其實呢度牽涉到一個即係好科學嘅訓練啦，或者係呢一科學嘅培養啦。因為每個小朋友嘅成長嘅階段都唔同嘅，有啲係好早發育，骨架會好快好粗壯啦，肌肉會好發達啦。有啲咧速度係慢啲嘅，咁所以希望即係家長啦，能夠因應自己小朋友嘅發育速度啦、成長速度啦，因應咁樣俾運動佢哋，或者係令佢哋投入運動。嗱，坦白講啦，出邊教練咧就未必會顧到咁多嘅。係啊，家長需要喺呢一方面就留意啲。咁好似我個女，整體嚟講，佢個發育未係佢呢個年齡階段咁先進嘅。意思又冇咁高啦，冇咁大隻啦，冇咁強啦。咁我哋需要喺呢一方面就唔能夠咁逼佢嘅。咁所以因應每個人嘅情況都唔同，但係需要多啲嘅觀察。咁啱啱講翻嗰個話題啦，就係俾佢練劍擊，懷疑係十劃都未一撇。因為我同佢講，喂，不如我帶你去練劍擊啊，我俾你睇下人哋劍擊嗰啲YouTube 啊。咁啊，相當之失望嘅，俾個答案我。佢個反應係點？佢就話唔要。佢點啊？覺得好暴力。唔要，係佢又唔係唔好玩，係啊，我唔要。咁但係我即係需要時間啦，畢竟我都仲有時間嘅，慢慢去説服佢，咁啊令到係啦，誘導佢，或者可以的話喺我哋洛杉磯2028嘅時候帶佢去睇下一啲現場嘅比賽咁樣，感受下氣氛咁啊令佢喺呢一方面就識下啲相關嘅即係運動嘅小朋友啊，咁樣會唔會有幫助咧？嗱，呢方面咧都係我即係未來要做嘅工作，為咗滿足我自己嘅一己私欲啊，要做嘅大量嘅工作，咁希望能夠成功啦嚇。人嘅慾望咧，只要健康嘅，我覺得對於老人、對於中年人、對於小朋友嚟講咧，都係有好處嘅。最尾就諗翻起我哋嗰個隊友嘅嗰個小朋友咧，而家備戰緊2028，大家知道洛杉磯就奧運會好嘢，奧運會啦，咁你哋落場到時去支持佢就更開心啦，係咯，係咪啊？嗰個嘅影響力會更大啦，同埋可能啲師弟師妹都見到嘅時候，喂，原來都可以諗下喎，咁啊希望你個劍擊嗰個群組入邊或者嗰個圈子入邊，亦都有一個認識嘅或者間接認識嘅，帶你個女，希望現場真係需要嘅。我覺得呢個影響力係比你父母同佢講1000次1萬次，絕對係啦。講 睇 YouTube 或者係你演示俾佢聽，冇嗰種現場比賽嘅震撼感。當你真係去到現場睇到嗰種氣氛，嗰啲即係腎上腺素飆升嘅時候，你就知道其實做一個運動員點解啲人咁多年都中意喺嗰度又跑啊、又趯啊、又跳啊咁樣啦。其實喺賽場上面嗰種刺激緊張同埋嗰種氣氛呢，係其他活動俾唔到人類自己嗰種滿足感嘅。我哋雖然就冇參加奧運啦，但係落場比賽嗰下啦，無論你幾細型嘅有幾多人睇都好，嗰個挑戰自己身體邊界嘅嗰種感覺咧，係一種好痛快嘅感覺。你會唔會有緊張感嘅咧？會嘅，好似即係比賽一啲好重要嘅比賽，或者一啲係即係分秒必爭嘅短距離嗰啲比賽咧，當佢未起嘅時候咧，我連坐都坐唔到喺度啊！我係好緊張嘅，即係成個血喺度不停咁砰聲喺度流。係咁，所以點解咁中意睇一啲運動會啊，或者咩咧？其實係俾咗好多嘅呢一啲，好似講句唔好聽，好似
打激素咁樣啊，不斷咁樣用呢啲視像嘅激素刺激住我哋咁叫做話平凡無聊嘅生活，我覺得有時候真係幾需要嘅。而且我哋平凡嘅骨架同埋呢個普通嘅呢個身體係需要呢種嘅運動，間接嘅係嘛？要維持佢嘅呢個健康運作，所以保持運動呢種習慣啦，就算咩都冇啊，你堅持一項非常簡單嘅運動，佢到最後佢都為你帶嚟一個好嘅習慣，就係堅持運動嘅習慣，得益嚟㗎，同投資一樣啊！即係每日你儲錢或者你每日落股票，每日做運動，同一模一樣嘅道理，自己最後嘅得益者。提我啲小朋友啊，當你無聊到唔知要做咩嘅時候咧，去健身。冇錯，即係任何嘅動作但係貴在堅持。希望今日嘅分享咧有些少養分可以俾到我哋嘅觀眾咧。無論邊一個位你吸收咗，或者你覺得我哋做得唔啱，你反轉做翻你啱嘅，我覺得都係一個得着咯。係，歡迎大家喺留言區俾你哋嘅精彩意見啦，或者各自一啲好值得分享嘅故事喺留言區。應該會好多嘅嚇。係啦，我哋今期節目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收睇，下個視頻再見，拜拜。